今日咧，我會開箱Labubu嘅水晶球啦。佢呢度好多隻版嘅，我最希望收到一個 secret 版啊！好開心啊！快啲開先。有啲粗暴啊！有箭。哇！你估係邊個？你估啊？睇到啦已經。睇住個箭會甩出嚟啊！睇住個箭啊！哇！好靚喎呢個。攞唔到，哈哈！我仲登咗咁耐添。唔係咁樣。應該呢度一層。藍綠色，即係 hope 希望。開頭 hope 好靚啊！閃靈靈啊！佢裏面呢個閃靈靈仲係星星嚟啊！佢呢個唔係一般嘅水晶球，佢係我朋友咧送俾我㗎，朋友個媽媽送㗎。哇咩啊？開乜嘢？冇變嘅，未加燈落去。點解要加電落去？今日我哋介紹完畢，大家頭先終於研究到啦，着咗燈啦，原來係咁輕拍。阿里巴巴啊！我熄咗燈，再開翻，開翻燈。